Hello， 大家好，今日又係一個風和日麗嘅星期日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嚟 Open House 睇呢個 River Green 咁咧就超過1200尺嘅兩房單位，超大啊，1284尺。咁呢個兩房兩衛嘅單位咧就有一個 parking 啦，有 locker 啦。咁咧同埋嗱，大家都知道啦，呢個咧係 River Green 咧係成個列治文咧最豪華嘅住宅嚟嘅。咁呢個咧就係香港新鴻基家族郭氏家族私人公司喺溫哥華嘅地標嚇。咁咧呢個大家都知噶啦。咁入邊啲設備咧豪華到不得了。好，咁啊大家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大廈啦。咁呢度有幾個大廈包埋有個空中走廊啦。咁呢度咧就係見到我哋其實係就喺 River 隔離啊嚇，係菲沙河隔離。咁列治文嘅 waterfront 就喺呢度噶啦。咁前面咧就有個低我哋叫做河邊小徑。咁好多人中意喺度行啊、踩單車啊咁啦。咁呢度咧就係 Oval。咁你 Oval 咧就喺隔離，即係所有做運動啊啲嘢都喺晒嗰度噶啦。咁啊，速滑啊、hockey 啊啲咁。呢度就有個好靚嘅公園。咁啊，所以呢度就用咗從由我哋個大廈嘅角落頭咧行出嚟呢度咧，就係用咗1至2分鐘啦，漫步咁出嚟啦。我哋就見到呢個河邊嘅小徑嚇。咁呢個咧真係好適宜踩單車啊、行路啊、散步啊咁啦。咁其實你見到啦，隔離咧就係即係呢個係2號路嗰條橋啦。咁就去溫哥華好方便啦，去飛機場啊咁啦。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嘅 terminal 啦。咁呢邊咧就係嗰個 Oval 嚇，即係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 Oval 啦。喺呢度咧就係一個水機嘅 terminal 嚇，而家啱啱降落，好正啊！睇到一個飛機仔。咁呢啲飛機仔咧就會去 Vancouver Island 啊，或者內陸啊咁啦。OK， 呢度咧就係我哋列治文嘅 Oval 速滑館。嗰陣時 Olympic 咧就喺呢度舉行噶啦。咁入邊有個速滑嘅溜冰場喺裏邊，同埋運動室啊。咁呢度嘅環境非常優美啊！我覺得呢個列治文差唔多係最好嘅地段啊！呢度嚇。咁同埋如果我哋呢棟真係好正，即係喺好舒適嘅1200幾尺嘅兩房單位，超豪華。好啦，咁我帶大家入去睇下 Open House 啊！咁一入到嚟咧，就有個好靚嘅大堂啦。咁呢度就係管理員 concierge 嘅台啦。跟住咧，我哋個 building 就嗰邊上去啊。今日好舒服嘅呢度嚇，好靚嘅。歡迎你嚟到今日 Open House 啊！今日出邊好熱嘅29度，入到嚟呢度咧好清涼，入嚟參觀下。咁咧，我哋呢個單位咧係超大嘅嚇，超過1200尺，1284尺，所以地方好大嘅。呢個好大嘅廳啦，有個 formal 嘅 dining room 啦，有個好靚嘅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入邊用嘅家庭電器都係咩嚟嚇？即係全部都 high end 嘅。咁咧就個廚房再入去咧就係個洗衣房。咁佢嘅洗衣乾衣機都係咩嚟嚇？咁見到呢啲豪宅咧就一定係靚。同埋咧講呢度啦，樓底高，窗門多，同埋我哋呢度嘅冷氣咧安靜同埋好涼爽嘅。因為我哋呢個係 corner unit 咧，你就會見到我哋好多 window 嘅嚇。咁同埋咧呢個發展商咧設計呢度嘅時候咧，啲玻璃都係 floor to ceiling 嚇，由地去到頂都係玻璃，所以啲採光啊同埋啲嘢好開揚。同埋我哋呢個位係望住內園。同第二啲 building 好遠嘅，即係唔會窗對窗嘅。咁同埋呢有咩好咧？如果你有啲朋友嚟探你咧，你可以睇到佢架車泊咗喺度，你先可以接佢都得嘅。咁呢個位好靚啊！望住中間嘅內園。你睇完我哋出面咁靚嘅廳啊，咁我真係想讚一讚呢個業主啊，好聰明啊！其實個廳仲大啲嘅。咁但係咧，佢就將個廳咧就間咗少少 partition 咗少少，就整咗一個好似客房或者書房咁樣嘅位，咁啊好靚啦！咁有咩事咧，可以招呼人啦，或者有啲電腦啊，有啲要開會啊，可以入間房仔啦。咁呢個位啊，即係利用得好好。好啦，咁而家就可以入嚟參觀下呢個單位嘅主人房啊。呢個主人房咧就空間好大啦，有好大嘅衣櫃啦，好大嘅窗門啦，咁啊陽光好充足。咁同埋呢個咧，真係我睇到喺 condo 嚟講，差唔多係最大嘅主人房啦。嗱，佢已經擺咗個大床，整埋張大嘅書台。最誇張係咩咧？就齋埋個鋼琴。嗱，呢個係第一次見到有鋼琴喺個主人房嗰度嚇，大到真係唔知點樣形容嚇，淨係大啊，一個大字，舒服啊。跟住咧，佢有個5個 pieces 嘅洗手間。
咁呢個洗手間5個 pieces 都係 full size 㗎嚇，即係所有嘅2個星啊、一個浴缸啊、一個花灑啊咁啊，乜都有晒㗎啦嚇，即係極盡豪華。好啦，大家可以嚟參觀下我哋第2間房嚇。雖然咧第2間房當然冇主人房咁大啦，但係喺普通嘅 condo 嚟講，呢間大過絕大部分嘅主人房。呢間房咧已經齋咗個 king size， 已經齋咗個書台，再齋埋個櫃，都仲有咁多空間，真係好舒服㗎呢度嚇。所以其實係1284尺係唔係名不虛傳。呢個咧就 regular 嘅洗手間啦，都一啲都唔舒適㗎，都好豪華嘅，個好靚嘅星。呢個 bathtub， 咁帶大家睇下啲 facility 啊，呢度有泳池啊、運動室啊，咁乜都有啦。咁呢個就好 equipment 好齊全嘅運動室啦。咁呢度有啲study room 啦，咁同埋你聽到啲咁美妙嘅音樂咧，就係有人喺度練緊琴嘅小朋友。咁咧就呢邊有啲拉小提琴嘅房啦，有啲兒童嘅樂園啦。咁同埋呢度好靚嘅空中走廊啊！呢個空中走廊咧就係連接嗰幾棟大廈一齊嘅，好靚嘅啊！好似啲商業大廈咁嘅。咁其實呢個 building 咧就坐落 Oval 嘅西面嚇。其實呢度行過去 Oval 咧就係幾分鐘嘅啫。咁呢度咧就係 Oval 隔離嘅。咁前面咧就係 River 河嚟㗎啦嚇。咁我呢度有河景嘅。咁同埋咧，呢度咧就有個好靚嘅花園，春天嘅時候啲花開晒咧，好靚嘅。好啦，咁我哋就欣賞下 River Green 啊，好著名嘅 water feature 啊，一個好似酒店咁樣嘅 water feature 啊，靚到真係不得了。咁咧就呢度咧仲有個 party room 可以租嘅，咁又埋可以用佢哋嘅 barbecue 啦，咁呢度燒嘢食。夏天任何時間都可以落嚟燒嘢食嘅嚇。呢個 water feature 好靚。我哋大家又參觀下呢度嘅游泳池同埋 jacuzzi 啊。咁呢個泳池咧真係好大㗎嚇，差唔多即係可以真係喺度游水㗎啦嚇，真係差唔多有起碼都要20公尺嚇。跟住咧裏邊仲有 sauna 同埋 steam 嘅，咁咧就好舒服。咁啊好多謝大家嚇睇我條片睇到而家。咁咧就多謝大家，咁啊希望你哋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想約我嚟睇咧，隨時通知我。如果你有 question 咧，可以喺 comment 嗰度留俾我嚇。咁我想好快咁總結嗱，呢度咧其實呢個小社區咧 River Green 咧係溫哥華嚟講咧，或者列治文嚟講咧，一定係one of the best 㗎啦。咁咧就同埋咧，其實佢個發展商咧就係香港新鴻基嘅家族嚇嚟呢度溫哥華嘅私人公司嚟嘅，所以佢個 standard 要求好高嘅。咁我哋呢度咧係賣緊差唔多100萬即係開價100萬啦。咁但係我哋有1284尺，即係其實我哋而家開價係低過800蚊一尺嘅。咁大家有留意溫哥華嘅地產，你都知啦，咁優質嘅大廈，咁多個 facility， 而即係低過800蚊一尺，真係好抵，一定要珍惜呢個咁好嘅機會。有機會打個電話俾我，約我嚟睇睇呢間屋，604-725-0940。多謝大家。